點解好地地會得翻我一個喺度嘅咧？咁啊，梗係揾到個更好嘅男人去依靠啦。咁呢個依靠嘅人咧，就梗係我哋嘅就係陳醫生啦。咁啊 Ronnie 咧又嚟咗啦。咁啊跟咗阿陳醫生啦，佢今日。我梗係跟陳醫生啦。呢個依靠好啲。Happy holidays。Happy holidays。你自己有冇唞啊？有冇唞下？都有唞咗幾日啦，係啦。嗱，今日咧其實你點解即係同我哋解釋一下點解你會揀咗嚟陳醫生隔離咧？因為今日陳醫生咧就會同我哋講下咧，嗱上一次就同大家講過咧扁平足呢一個問題啦。咁今日陳醫生咧就帶一部機嚟咧，同我哋講解下咧。點樣可以測試到咧？你有冇扁平足呢一件腳底有冇呢件事嘅？嗱咁啊，今日咧我哋先俾大家睇一睇部機啦。如果今日夠時間咧，我哋當然咧就即係等大家可以做下一個現場嘅示範。好嗱，不如嗱阿 Ronnie 同我哋講啊，呢部機咧其實有啲似我哋平時 scan 相嘅，佢係咪就係咁嘅用途咧？佢嘅用途係好類似嘅，即係我哋會 scan 兩樣嘢，我哋會 scan 隻腳嘅 image， 跟住會睇下咧加埋個重量咧咁樣個分佈咁樣樣。我記得你上次係因為咧，我哋平時以為扁平足咧。係即係淨係嗰個一個位，其實有3點㗎嘛。係啊，3點係啦。係嘛？咁啊，所以咧，今日咧裏邊咧，我哋即係因為今日其實真係凍咗啲啊，因為所有啲嘢都要即係有啲時間去 warm up。喺我哋等佢 warm up 嘅時候咧，如果好彩我哋做到啦，你知啦，佢哋都有假期 mood 㗎嘛。係啊。咁同我哋講下咧，今日好似即係如果你有扁平足嘅時候，我聽講話都要有啲 correction， 有啲咩可以 correction？最緊要就係做鞋墊 ，OK？咁鞋墊咧，好多人都可能唔明白點樣去用呢個鞋墊 ，OK？其實鞋墊咧，我哋可以當佢好似我哋副眼鏡咁樣咧，就會容易去理解多啲。OK，咁所以咧，我哋夾埋兩個一齊去 compare 嘅話咧，我哋知道我哋個鞋墊點樣用法。譬如 OK，如果我哋着鞋墊嘅時候咧，就好似等於我哋戴眼鏡咁樣樣。咁我哋每日起身擘大眼嘅話咧，個眼鏡就喺前邊嘅啦。OK，咁所以鞋墊亦都係一着鞋就要喺嗰度。冇錯啦，其實應該唔係一着鞋，隻腳一落地，隻鞋墊應該喺度啦。一落地個鞋墊就已經喺度。即係拖鞋都要有啦。可以咁講，但係要睇翻你隻腳係咪真係落地啦。譬如如果我哋屋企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好少話會行好多企好多嘅。咁當然啦，某啲情況可能會唔同啦。有地氈咁樣啦，地氈會好啲啦。OK，咁但係如果我哋行好多企好多喺屋企嘅情況裏邊嘅話咧，咁我哋都應該要着鞋墊，因為我睇到好多病人咧會掉翻轉嘅。OK，我諗就係話哦，我出街先至着鞋墊啦咁樣，但係好多時間佢可能喺屋企嘅噃，咁變咗呢樣嘢就唔啱咯，咁掉翻轉頭，或者佢係做一對鞋墊 ，OK， 係特登嚟 weekend 嗰陣時着嘅，咁就唔同啦。因為譬如我哋戴眼鏡，咁我哋唔會 weekend 先戴眼鏡㗎嘛，係咪？你要睇嘢。係啦，我哋平時都要戴眼鏡㗎嘛 ，OK， 咁所以呢樣嘢我哋要扭翻轉，就係話 OK，我哋幾時隻腳落地，我哋幾時就應該要着鞋墊。咁需唔需要去揾你去即係睇下腳之後去 prescribe， 即係要唔要話好似啲藥咁樣咧，係要你寫張紙啊，話不如你去邊度去配一個乜嘢彎度嘅鞋墊咧？嗱而家喺 Ontario 安省裏邊咧，嗰個insurance claim 咧 ，OK 就要幾樣嘢先做得到嘅 ，OK。首先佢有一個家庭醫生嘅醫生紙啦 ，OK， 跟住有個 chiropractor 嘅 prescription，OK。即係你啦。冇錯啦，兩樣夾埋咧，譬如個 claim 先做得到嘅。咁當然譬如話有啲人係冇 insurance coverage 嘅話咧，係啦，咁就唔需要話要家庭醫生嘅醫生紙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咁樣。咁一啲鞋墊咧，價錢方面咧係咪好貴㗎？定係不等㗎？不等 ，OK，depends on 你想要邊一種 ，OK。咁特別譬如話我哋譬如我自己 clinic 裏邊 provide 嘅咧有唔同形式嘅鞋墊，由小朋友嘅鞋墊啦，到老人家嘅鞋墊啦，由到譬如話着高踭鞋，所以我唔係好 recommend 嘅鞋墊，至到我哋去做運動嘅鞋墊都有，咁所以咧係會有唔同嘅形式，咁唔同嘅款式咧就有唔同嘅價錢咯。一般嚟講係200零蚊到400零蚊不等咁樣樣，咁 depends on 個 style 咁樣。嗱，譬如好似我知道好多，即係嗱，你頭先講到眼鏡嘅 correction 啦，或者點樣，就即係一定要係必須啦。但係我成日諗緊咧，會唔會有冇得 correct 嘅咧？即係譬如話扁平足，有冇得話人哋話嗱眼鏡可以做 laser 啦？係啊係啊。腳有冇得做手術㗎 ？Good question， 你覺得咧？我覺得係應該有喎。你覺得有係咪？我覺得。咁係咪錯？我如果係我做你啦。咁樣望住佢，你跟翻我啦。嗱，其實係冇嘅，可以咁樣講。OK，咁就一般嚟講咧，嗱，戴眼鏡同樣道理啦。我哋戴眼鏡就矯正我哋嘅視力，我哋睇到嘢。咁但係我哋着咗鞋墊會唔會將個扁平足佢冇咗咧？係冇嘅。OK，雖然而家我哋有 LASIK，OK 可以做另外個眼睛改變，咁但係腳暫時就冇。咁另外譬如話幾耐幾時開始會有扁平足咧咁樣樣，咁一般嚟講咧係5歲之後我哋就可以 evaluate 到㗎啦。5歲之前咧好多時腳裏邊都有啲 baby fat，咁我哋講唔到話俾佢聽有，
定係冇。咁但係好多時父母係即係會有遺傳，咁變咗咧，譬如話小朋友有嘅話咧，爸爸或者媽媽都會有。扁平足都有遺傳嘅。冇錯啦。咁5歲之後咧，我就知道 OK， 佢有就有啦，冇就冇啦。咁可能 for the rest of life 咧，佢可能都需要着翻鞋子去幫佢矯正嗰個嘅腳型咯。明白。正如咧，即係一啲科學嘅實驗咧，有就有，冇就冇。我都好期待，因為點解咧？準備咧，阿 Camille 咧，將佢嘅美腿咧。就俾大家去 scan 嘅，可惜今日真係太凍啦嚇！我諗即係咪先？我哋希望多謝，不過都好多謝佢哋已經準備好所有啲 program。咁我相信咧，就下個星期啦，或者下次見阿 Ronnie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做到呢個 scanning 咧，咁啊睇一睇咧，到底 Camille 有冇扁平足？我自己都唔知。又或者從嗰個 scanning 裏邊咧，係睇到啲咩可以 improve 到自己嘅 walking posture 啊，或者自己唔使咁多痛。咁啊，再次喺呢個 holiday 裏邊咧，希望你2009年咧呢3日又好開心啦。2010年裏邊咧，令到我哋更多嘅朋友咧係身體健康嘅。係，多謝晒陳醫生。Thank you.